我而家嘅視力咧就剩低中間一個細窿仔。作為一個科研人員同埋再培訓嘅醫生，我覺得而家嘅科技的確可以令到我哋都變為一個超級嘅醫護人員。成日都啲人都會講就話，你哋啲捐款唔知去咗邊度啊？咁我今次嚟到盧旺達咧，見到奧比斯咧係好善用佢哋嘅資源。I'm going to teach you how to do basic life support. So the first thing 今日 is 復 when 甦 you 係 close. 唔一定要係專業嘅醫護都識噶嘛，咁就好感受得到喺盧旺達啦，有關醫護嘅技巧啊知識咧，確實係好貧乏咯。 Can I get some help, please? Now. Help me! 27, 28, 29. 1, 2. Brilliant! We are a good team! Well done! 盧旺達人口超過1300萬，但眼科醫生只有30人。呢度有15萬人有不同程度嘅視力受損。咁今日咧，我哋見到奧比斯喺當地醫院一個眼睛嘅篩查。咁每一個病人經歷咗今日嘅篩查之後咧，佢哋可能會被安排聽日或以後，可能喺飛機醫院或者係本地嘅一啲醫院進行手術。係啦，咁呢個 case 咧都係要做手術嘅。其實佢其中一隻眼已經係盲咗噶啦，即係因為呢個糖尿病。係啦，咁啊去到最後咧，嗰個女士咧就好面有難色咁樣，佢問醫生其實做呢個手術咧係使唔使錢？醫生就話奧比斯醫院咧係完全全包嘅。嗱，咁啊令到佢即使佢個咁見到佢樣係即係輕鬆咗。咁醫生咧就話因為呢班咧係嚟自香港嘅捐款者，係因為有佢哋咧，我哋呢度所有嘅治療咧都係免費。咁呢個令到我覺得好有意義咧，同埋呢個過程我都真係好感動。頭先喺參觀成個篩查過程入邊咧，其實我作為一個視障人士、一個病人啦，我見到我都覺得安心。每一個病人都有好多嘅醫護人員一直喺度將好多嘅資訊解釋得好清楚啦。所以有好多呢度當地嘅醫生咧，其實喺嗰個支援篩查過程中咧，都一直咁樣學習緊究竟奧比斯嘅眼科醫生佢哋係點樣去診治病人。等佢哋可以，就算喺奧比斯團隊離開咗呢個地方之後，佢哋可以繼續去好好咁樣照顧呢度嘅病人。原來一啲少少嘅捐款係啦，可能對於我嚟講係可能一個即係較好嘅一個晚餐，但係喺世界各地嘅地方，呢啲咁樣嘅資源係可以幫助到一啲好想去重見光明嘅人。我好希望出一分力，同大家一齊去用知識改變命運。請支持奧比斯每月捐款。Yeah!